小丸，係咪 C C 啊？佢叫係 C C，咬咬。哇！但係個爪好細。係啊，佢一定會全包。哇！犀利啊！我大聲啊，嗌得唔好意思。咪就係咯，嚇死人啊！哇！呢個要嗌啦啩？5蚊啊！佢彈咗出嚟啊！雖然我唔記得咗佢叫咩。佢又好似冇收到喎。要 C C 喎，你想 C C 啊？想要小丸啊！差啲啊！喺側邊我知。咩？你繼續 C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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啦。誒，差少少得喎，調翻轉。有冇太陽咧？哇！呢個叫咩？呢個叫咩？維維。又知嘅。維維你真係識嘅，唔係咩？好似真係。你講完之後就覺得係咗。哇！應該差。嗱，有冇人知道係咩名？哦，小虎。唔知係維維牛牛，即係呢個係咩咧？小虎，咪有個虎字嘅，即係虎太郎。